就嚟到我哋嘅石岐區嘅一個別墅區嘅奢華大宅啊！咁佢位於我哋呢一個位置都非常之核心啦，交通便捷，仲有我哋嘅大型 supermall 商業圈都係一應俱全嘅。咁睇翻啦，非常之氣派嘅一個大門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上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交付情況。而家咧就睇完我哋石岐區嘅一個金融街嘅一個別墅區嘅奢華豪宅單位啦，交付標準真係非常之高啊！品質咧都係一線交付標準啊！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啊，快啲私信聯繫我攞資料啦〜